今集嘅 Pillow Talk 咧，就同大家嚟傾下偈嘅。咁因為大家都知道最近發生嘅事啦，咁樣，我都傷風，但係都冇辦法，大家需要今集嘅Pillow Talk，因為我發現就係坊間好多聲音啦，好多 KOL，好多 YouTuber 點都好，開始一拍片啊。講啊，邊啲啱邊啲錯咁樣，咁我呢度咧，咁大家做咗嗰啲嘢，咁我呢度就唔做啦，都講少少啦。我自己嘅，大家都想知道我嘅睇法。我覺得焦點有少少模糊咗嘅，竹棚定係鐵架，邊樣好啲咧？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。咁邊樣先至可以阻止火警咧？都係另一個問題嚟嘅。但係我覺得而家喺度拗緊竹同鐵邊個好呢？呢個唔係個核心問題。大家關心嘅係到底呢一場火警嘅背後係發生咗啲乜嘢事呢？呢個先至係嗰個焦點啊！有嘢要拗啦，我明白，因為有某些人講咗某啲嘢 trigger 到大家要去拗呢個點，就話覺得唔想俾佢模糊咗個焦點，但係同時間你俾佢捲入咗呢個漩渦入邊咧，個焦點都模糊咗啦，就喺度拗鐵同竹邊個好，但係嗰個焦點其實要帶翻落去，你哋想拗嘅地方就係乜嘢導致呢一場嘅災難呢？背後嘅人為因素啊、疏忽啦，或者係一啲我都。係拗呢個問題啊，定係拗竹同鐵邊個好呢？我覺得需要大家要冷靜落嚟少少先，焦點有啲模糊，大家可以拉翻嚟。咁而家網上面就好多 KOL 啊、YouTuber 就拗緊呢件事，咁我就唔喺度補充啦。我覺得資料已經夠啦，或者已經過多啦。咁我自己睇到都睇得個心唔舒服。咁我覺得而家大家需要嘅係一啲pillow talk。就係市面上而家冇嘅嘢，就係冇照顧到大家嘅嘢，就係大家嘅心靈到底 Are you okay? Are you doing fine? 呢樣嘢反而係我關心嘅嘢咯。因為我自己睇 social media 我都睇得好唔舒服嘅，因為 social media 將所有嘢都拉得好近。我遠到好似泰國咁樣，但我睇到嘅嘢已經都唔止 social media， 好多人拍嘅片好似我第一手見到、睇到、feel 到咁樣，咁所以成個感覺係好沉重嘅。咁一唔小心睇，可能會睇多咗啦，睇得投入咗啦，睇得深入咗咧，咁開始有少少難抽離咧。咁就開始發生問題啦。咁我所以係想喺度關心下大家呢一樣嘅嘢，所以就俾大家個樹窿去解答大家有咩問題咁樣。咁我而家就開始解答啦。唔講咁多其他嘢啦。OK？呢個其實我喺 IG 答咗，但係我想喺度再講多次，因為好多人都未必有我 Instagram 嘅，同埋我 Instagram 嘅 story 得1分鐘。咁我覺得呢一度哇好多嘅回應好長嘅。咁我想喺度詳細咁樣去解答，因為既然大家都寫咁多嘢俾我，咁信任我，咁肯同我分享，我覺得我都係好珍惜大家每一條俾我嘅問題。咁我都想喺度好認真咁樣去 take my time 去回答大家用咁多時間寫俾我嘅問題嘅。OK？咁呢一個就話每次見到火災嘅消息咧，都忍唔住喊。我叫自己唔好睇，但係又忍唔住係咁睇。咁亦都有好多同類嘅 message 都係話睇到唔開心喊嘅。咁呢一個我收到最多嘅訊息嚟嘅。咁我喺度統一咁樣回應，就係我睇到都係好唔開心嘅。即係縱然我係咁遠喺泰國，我睇到我都覺得哇個心好唔舒服，好揦住咁樣。咁我覺得係需要停嘅。第一需要知道幾時要停。大家經過6年前發生嘅事啦，都有少少學到嘛，就係有好多呢啲消息嘅時候，幾時要停手咧？即係我哋經歷過嘅喎，幾時要停手咧？幾時唔好睇咧？幾時要抽離少少咧？係需要分配嘅。但係我覺得而家仲比6年前難，因為而家出現咗 Threads 呢樣嘢。呢個我想講嘅就係我自己睇 Threads，我都覺得哇咁黐線嘅一啲人講啲嘢，哇！即係
好離譜嘅喎，講嗰啲嘢，連登2.0嚟嘅喎。咁我覺得點解咁樣咧？因為 Threads 個 algorithm 個演算法係比 Instagram 同 Facebook 仲變態，因為佢會 feed 一啲我哋冇 follow 冇 subscribe 嘅人嘅嘢俾我哋嘅。啲人第一次嘅 first threads 都會俾到我嘅，我心諗關我咩事？但係我就會睇到，然後我啲 friend 都會睇到同一樣嘅嘢，就係 threads 就係呢樣嘢，就係令一個普通人都可以成為無名嘅公眾人物。咁然後佢啲嘢會俾好大量嘅人睇到，而呢一個方式係好嘅，我覺得都有好處嘅。呢一個方式有好處就係唔一定有聲量嘅公眾人物先可以講嘢，普通人講嘢都有好多人可以聽到，呢樣嘢都係個好處嚟嘅。咁但係唔好嘅咧就係好多人為咗追逐呢個流量，覺得哇好 high 啊，突然間做咗明星啊，咁就會 post 一啲越嚟越過分嘅嘢去追呢個流量啦。咁形成嘅嘢就係越 po 越過癮，我哋就有時就冇事就當食花生啦，平時講嘅談笑風生就冇嘢啦。當發生呢啲大事件嘅時候，仲係用呢個方式去講嘢咧，就會個感受好唔同啦。個感受會覺得即係平時都會咁樣，但係而家成100倍嗰個感覺，就係你點解可以講啲咁嘅嘢嘅？即係會拗晒頭，即係黐 L 線。咁但係Threads 就係咁樣，同埋佢會越 feed 越多你睇嘅嘢，而且會越嚟越極端嘅。咁所以我就越碌就越唔開心，越睇就越多。但係要記住呢啲人講嘅嘢咧，其實咧可能只不過係 feed 咗俾你，因為佢覺得你中意睇，佢就劈俾你。咁你就誤以為好多人都係咁樣諗，但其實又唔係嘅。我覺得都唔係嘅。咁所以我覺得需要 filter 一啲你唔想睇嘅嘢，一係就唔好睇個 threads。但係如果我真係忍唔到手，我真係要睇嘅話，記得有一個掣咧，就喺你嘅右手邊嘅，你可以 click not interested， 咁去 filter 一啲垃圾，係啦，唔好睇啲自己都覺得唔開心嘅嘢，你會覺得但我都想睇喎，千祈唔好咁樣。我嗰陣時都覺得 I don't care， 我都覺得我 handle 到㗎啦，繼續睇，哇，越睇越唔對路，越睇越極端，越睇越變態嘅。咁然後越睇自己個情緒，其實我都係一個高敏嘅人嚟嘅，我睇到都覺得好唔舒服嘅，真係好變態。然後先發現點解我喺度睇啲垃圾，然後係咁執啲垃圾翻屋企，一路執啲垃圾翻屋企，執啲垃圾落呢度，點解要執垃圾落自己個腦入邊咧？即係個腦係一個咁 precious 咁寶貴嘅嘢，千祈唔好執啲垃圾，仲去抄垃圾睇喎。即係等於喺屋企有人劈垃圾喺你屋企門口，你係唔會打開，睇下佢啲垃圾有啲咩喺入邊先。但係而家我嘅做法就係我喺度睇嘅 threads， 大家有睇嗰啲 threads 就喺度抄垃圾，就喺度睇垃圾，睇下入邊有咩垃圾，就係咁變態，人就係咁變態㗎啦。聞下啲物有幾臭先咁㗎嘛，係咪？喺度睇垃圾，但係真係唔好。你點會抄一袋人哋劈喺你門口嘅垃圾咧？即係個 threads feed 俾你嘅垃圾，你仲抄嚟睇？劈到你門口嘅垃圾，你都抄嚟睇，係咪咁變態咧？垃圾見到梗係抌咗佢啦，閂門啦，走啦，仲抄垃圾睇，所以我覺得係需要 filter 一啲垃圾嘅 ，not interested negative 嘅嘢，全部都要 filter 晒，拒絕，塞垃圾落自己個腦入邊，食垃圾，睇垃圾。OK， 第二個問題睇到會喊，其中一樣嘢就係覺得好無助，好唔開心。感受到好深，覺得自己幫唔到手，點解會咁樣？即係呢一個力係你睇新聞俾到你嘅。其中一樣嘢大家需要了解嘅咧，就係我哋係幫唔到全部人嘅。即係有陣時候我哋好想幫佢，但係有陣時候真係有啲嘢我哋係幫唔到嘅。要理解到自己嘅能力係有限嘅。係啦，就唔好將一啲自己孭唔起嘅情緒、自己孭唔起嘅責任都孭上身。一旦你將呢個想法孭咗上身嘅話，你會好重好重，然後你就開始 break down，你就崩潰，你就會覺得
好唔開心噶啦。咁所以呢一樣嘢係需要明白到要放過自己，即係忍唔到手嘅，你係咁碌係咁睇，覺得死啦！如果我唔睇呢啲 news，我唔睇呢啲新聞，即係我唔關心呢件事啦，即係我係咪冷血咧？即係我係唔關心香港啊，唔關心香港人啦咁樣，絕對唔係，我覺得絕對唔係。請勿有呢個想法，我都覺得啊，如果我唔睇嘅話，即係我都好想知道喎。有陣時候就係要停，你唔睇唔代表你唔關心 ，but you just need a break。即係所有嘢都 need a break 嘅。你中意楊千嬅，你都唔會24小時咁睇住佢噶，係咪都好攰噶嘛，係咪？你中意明星，你都唔會咁追噶嘛。咁但係就係需要一個時間去停一停咯。但係而家你哋就係好似停唔到咁樣，因為一不斷有新嘢，不斷有新嘢飛出嚟，好想睇，好想睇。但係就要有一刻就係需要知道要停，係需要 acknowledge 呢樣嘢就係我哋有啲嘢真係控制唔到，有啲嘢真係幫唔到手，所以要放過自己，呢樣嘢好緊要嘅，照顧好自己。先至有能力去關心其他人咯，即係等於喺空姐度，我哋都話 oxygen mask 要自己戴咗，先至幫隔離嘅細路或有需要嘅人戴噶嘛。你自己都唔照顧到自己嘅時候，你仲幫佢戴唔到之餘，你死佢又死嘅時候就一齊死噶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大家真係要照顧好自己先，呢樣嘢係好緊要嘅。OK，咁我覺得喊可以，但係如果你太過係瞓唔着覺，影響日常生活，做唔到嘢，行下街都會突然間崩潰嘅咧，咁你真係需要一啲幫手、一啲援助啦。咁你需要 professional help 嘅。我覺得呢一度係發生呢啲大災難之後，有人會感受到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喺呢度提一提大家咁樣。我之後想講嘢咧，咁啱就答到呢個問題。又唔係問題嚟嘅，只係謝謝你願意吸收負能量、紫色心心咁樣。咁我都多謝大家肯發放你哋嘅負能量俾我嘅。咁都係一個能量嚟嘅，我覺得。只不過係大家需要一個渠道去發泄、去講俾人哋聽、去表達。我覺得係需要嘅一個渠道嘅，去講嘅。咁我多謝大家嘅問題啦，都唔使多謝我願意嘅。咁我係覺得My pleasure，OK？咁但係負能量呢樣嘢就等於我睇你哋嘅嘢咧，就等於你哋睇緊而家嘅新聞咁啦。咁雖然唔可以咁比較，但係都係負能量啦咁樣。咁點樣去 handle 呢個負能量？就係頭先我想講嘅嘢，就係開頭我都唔識嘅，將所有嘢都孭上身。你哋講俾我嘅嘢，我就覺得好上心。好想幫你哋，但係你哋講嘢又好 personal 喎，又真係自己屋企嘅人有病，生離死別，家庭決裂，或者婚姻感情問題咁樣，有時諗到瞓覺都會諗緊咁樣，咁但係會發現其實好多嘢我係幫唔到㗎，我係需要承認就係我能力係有限，我睇到嘅嘢。有啲我可以幫到，有啲我係真正幫唔到嘅。咁唯一我可以做嘅嘢，我就係聆聽。而都係當我可以有足夠嘅能量去聆聽嘅時候，我先至去打開個樹窿俾大家去講你哋想講嘅嘢俾我聽。如果我覺得我嗰排自己心情都唔得嘅時候咧，或者我心情我都有好多嘢要去處理嘅時候，譬如我搞緊美國 visa 嘅時候，我都冇開過，有冇開過 pillow talk？ 係咯，都冇開到 pillow talk 嘅，就係因為我覺得我自己都 overload 啊，我點可能再攞你啲嘢俾我咧？即係你要留意下自己嗰個心情如何。你都覺得自己 overload 嘅時候，你就唔好再攞啲 load 翻嚟啦，係咪？你就要應該搞掂好自己呢一度 OK 啦，先至去攞額外嘅負能量啦，所謂嘅嘢翻嚟咁樣。咁我覺得係需要自己去了解自己嘅狀態，而去調節咯。係咪攞負能量一定唔好咧？就唔係嘅，因為適度嘅負能量咧，都係一個推動力，令你思考，令你越來越強咯。What does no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啊嘛，係咪？咁負能量我自己覺得就好似
病咁樣，咁你需要間唔時都要病下㗎，係咪？病完之後你就有抗體，咁你就強壯啲㗎啦，咁樣即係好似而家我傷風咁樣，好彩我而家傷啫，如果唔係演唱會下個月演唱會先嚟咁樣就搞唔掂啦。咁我自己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知道自己嘅狀態點樣啦，去幾時先可以接收負能量咯，咁樣。下一個就係話啦，我一直冇講，但係呢度啲所謂 BBC 朋友經常返香港探親嗰啲，對呢一單嘢一粒聲都唔出，反而其他本地唔同 background 嘅朋友咧都會問候同討論，加上佢哋平時嘅 cultural awareness 咧，咁unawareness 啊，我不禁覺得嘔心。我知對人有特別期望係我嘅問題，冇人要滿足我嘅期望。我每次諗起都提自己嘅，多謝你聽我講，咁我都多謝你嘅分享嘅。喺英國出世應該都要好 aware 到呢件事嘅喎，咁樣。咁我呢度就唔知發生咩事啦。咁但係我就咁睇 assumption 啦，我自己會第一時間會覺得係咪佢唔好意思問呢？未必係佢唔關心，因為呢件事應該都好多人都知道。咁佢選擇唔去問候，可能係怕尷尬，可能係怕你嘅感受唔好。即係我嘅所有嘅 assumption 咧，我都會從好嗰方面諗先嘅。呢樣嘢我覺得係對自己都好啲嘅，自己嘅感覺會舒服啲嘅。因為如果你從一個出發點係人哋做啲咩，你都 assume 一定係唔好嘅咧，我會覺得自己會唔開心嘅。係啦，唔係佢啊，唔係話佢，唔係話我幫住佢，而係我由從你嘅角度去諗咧，我都會覺得係會唔開心嘅。因為平時我遇到嘅嘢，我都會有時候會諗一啲唔好嘅嘢。喺泰國最近就係譬如攞台咁樣要攞飛咁樣。咁我見哇，我22號而家嗌到5號咁，我咪有排等。但係我隔離同我同一時間攞飛嘅泰國人咧，即刻都入喎。咁我就即刻諗嚇，點解啊？即係因為我唔係泰國人，所以我入得遲啲啊？歧視我啊？即係會第一時間會閃過呢樣嘢嘅就係嚇，係咪因為我唔同啊？咁但係因為嗰一台嘅泰國客咧係由一個我 feel 到係一個話到事嘅人咧，帶佢哋入去嘅，而派飛俾我嗰個咧係唔話到事嘅，咁所以咧我就試下去揾呢個話到事嘅人咧，去問下，咦係咪要等好耐啊？咁樣，咁我一問佢之後話，哦唔係，有啊有啊，呢度有位啊咁樣，咁就即刻俾我坐啦。即係原來我之前閃過嘅嘢係唔啱嘅，嗰個人做嗰啲對你唔好感受嘅嘢，我覺得都需要幫佢揾一個 excuse。一嚟係俾多次機會佢啦，二嚟都係俾多次機會自己。咁或者好似我呢件事咁樣，你再俾多個 second chance 佢，佢都係話唔到事啫。我問個話到事嘅咪得咯，話到事嗰個咪會俾台我咯。咁所以如果嬲爆爆走咗，咁呢件事就變咗一個 racist 啦。就我去泰國遇到 racist，我竟然係冇位坐，啱啱嚟到嘅泰國人有位坐咯，咁樣嬲爆爆嘅喺度拍片喺度公審啦。而我呢度睇到，可能佢真係驚你唔開心，或者佢自己都情緒唔開心，佢都唔想再攞出嚟，然後再承載你嘅唔開心俾佢自己咧。佢唔問嘅，或者你都可以，如果你願意嘅話，我覺得都可以俾個 second chance 佢，就係話，咦，你有冇聽過喺香港嘅新聞啊？咁樣你都可以問翻佢咯，唔好自己嬲啦。OK，咁啊，所有嘢都要向好嘅方面同自己講啦，咁樣係對人哋同對自己都會好啲咁樣咯。但係補充少少嘅就係，如果嗰個人 cross the line 就真係 cross the line，即係譬如係 sexual harassment，譬如係性侵犯、非禮你嘅咧，咁係唔啱就唔啱嘅啦，就唔應該幫佢俾 excuse 嘅。因為好多女仔都成日同我講話，佢掂我可能就係即係唔小心啦。No， 有啲嘢冇唔小心嘅 ，OK？ 有啲嘢好 serious 嘅 cross the fucking line 嘅就係 he crossed the fucking line，he crossed the fucking line，OK？Follow 你咁耐，第一次留言俾你啊，我心情好低落，好多嘢需要擔心，覺得好似災難咧隨時都會嚟咁樣。我諗呢一個問題，好多人都會俾到一個標準答案俾你嘅，就係有啲咩及時做啦。
唔好等啦，即刻揾你阿媽啜兩啖講 I love you 啦咁樣。好多嘢都係唔知今日唔知聽日事㗎咁樣。唔好愛得太遲啊，歌咁樣嗰啲歌都有得唱係咪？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啱嘅係啱嘅，冇錯嘅。有啲嘢真係有時間，你真係唔知幾時嘅。咁但係呢一個思維嘅問題就係咧，好似倒數咁啊！你好驚都唔知幾時到自己，尤其是睇到而家咁多新聞咧，你會嗰個心情就係覺得嗰個無力感又好重咧，覺得唔知幾時到自己咁樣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心情咧，會令到你係因為倒數唔知幾時到自己驚，所以先去做 push 到你去做嘅嘢。咁喺呢一個狀態嘅生活咧，係好唔開心嘅，係每日都好驚嘅，你冇辦法開心咁生活嘅，好好咁生活嘅。所以我覺得嗰個諗法係需要變一變嘅，係真係唔知幾時嘅。其實我哋同 Labubu 一樣㗎，我哋係盲盒嚟㗎，我哋唔知㗎嘛，我哋抽咁樣，聽日10年之後、20年之後或者100年之後，冇人知嘅。呢個遊戲每一個人都要玩嘅，咁啊你話我唔玩啦咁樣 ，sorry， 真係冇啊！大家一出世就係一個 Labubu，咁都好多人中意玩 Labubu 啊，係咪？因為有 surprise 咯，你唔知咯，咁你先中意玩㗎嘛。一切都知晒，冇時間限制嘅，咁你就唔會做任何嘢㗎啦，唔 exciting，成件事都唔會覺得係咩咁，因為都冇時間限制，好多嘢你都唔會去點樣做啦，咪都唔會老又唔會成咁樣，係唔知幾時，但係我覺得就係大家會知道有一個時間，唔需要擔心過度擔心係幾時嘅，明明就係 Labubu 買咗翻嚟啦，咁擔心到唔拆咩？又唔係啊！咁拆嘅時候，咁紫色、藍色、黑色點都好，都係一隻色啊！咁都係咪都有㗎啦？咁就不如拆得開心啲啦，係咪？冇理由買翻嚟拆到好慘咁啊！唉，我唔知紫色定黑色啊咁樣。其實都好老土，講多一次就係 You only live once，就真係得一次嘅啫。呢個 game 真係得一個啊！Labubu 真係得一個嘅啫。即係你話我而家先至玩好得唔得㗎？It's never too late。即係你而家睇到呢條片嘅大家，呼吸緊嘅大家，其實已經好好啦，係咪？唔太遲啦，唔會太遲㗎。咁我覺得就係珍惜而家有嘅時間，真係諗下有咩想做，有啲咩想體驗。就plan 下行動下啦，咁樣呢度就話好恐怖，唔可以想像當時面對嘅恐懼，想對嗰啲成為別人嘅光、勇敢無私嘅人表達感激咁樣。咁呢度係特登讀出嚟俾大家，特別多謝前線嘅人士啦，消防啊、救護啊、一切啦，咁啊義工啊，所有人咁樣。有喺呢件事付出過嘅人，咁我都覺得多謝你哋。我揀出嚟嘅都係比較代表到大部分嘅問題嘅，咁我好難喺度逐個答嘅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太多啦，冇時間。咁我覺得擺出一啲大家最多人會問、最需要嘅嘢，咁我就今次喺度解答咗先。咁啊，如果有咩其他嘅問題，或者仲有其他嘢分享 comment 下邊啦，或者DM 俾我都可以嘅。We are in this together， 呢個係希望大家都知道嘅咁樣。今集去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